他人話佢係邊個？如果耶穌問呢個一樣嘅問題，我哋點答呢？耶穌為我哋係邊個呢？你係有冇改變我哋嘅生活呢？而家我哋都要回答呢個耶穌問佢嘅門徒嘅問題，唔係講出嚟，而係生活出嚟。如果耶穌係一個普通嘅人，咁點解我哋要跟住佢呢？而家喺呢度，我哋聚會做嘅事就冇意義嘅，但係聖保祿宗徒講過，而我哋所宣講嘅腳被釘喺十字架上嘅基督，呢個為猶太人固然係絆腳石，為外邦人係愚妄，因為天主嘅愚妄總比人們知，天主嘅懦弱又總比人有啲人仲未察覺到生活嘅需要，就好似你生活完全冇乜特別嘢，可能因為佢哋平日生活太忙，讀書、工作、照顧屋企，或者因為佢哋唔知樂德、靈修生活有幾重要。我哋而家喺呢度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原因。我哋放低其他嘢嚟聖堂參加彌撒，一齊祈禱。因為呢，天主嘅愛推動我哋去做，透過對耶穌嘅信德，我哋嚟呢度一齊分享一個聖體，即係天主嘅愛。喺耶穌裏面，冇嘢可以分隔我哋，好似喺裏面聖保祿咁講，不再分猶太人或希臘人，奴隸或自由人，男人或女人，因為你哋眾人係基督耶穌愛而合一。我哋喺今日嘅福音裏面，喺耶穌嘅時代，喺以色列好多人認識耶穌，好似一個天主嘅人，一個先知。但係有啲人就唔想接受佢係嚟自天上嘅，無論以透過信德、保祿、發言同埋證實耶穌係真天主。伯多祿承認耶穌唔單止係一個好老師、好先知同埋行奇蹟嘅人。耶穌係天父派遣嚟到呢個世界，拯救我哋嘅一個。今日我哋嘅
神個兄弟姊妹，我哋手都計，我哋要知道聖神賜俾我哋信德同埋力量，去生活得好似天主嘅仔女，去順從福音，同埋有勇氣去為福音嘅喜樂、真理見證，就用唔同嘅方式，好多唔同嘅方式邀請我哋跟隨佢。而家我哋今日特別我哋嘅兄弟姊妹神30個兄弟姊妹特別